好，咁啊，咁多位早晨。我好耐，好似好耐冇同你做节目。系啊，咁啊，都唔系嘅，对上系啦，星期六。哦，好。吓，同埋就都系第一次咁早啦，系。系。咁就事不宜迟啦，当然就要讲一讲呢个要闻环节先。第一咧就系呢个修例风波事件啦。咁啊，修例风波咧，咁啊仍然有超过7000个被捕嘅人士就未被起诉啦。咁啊，即系立法会同埋之前其实好多嘅即系。風聲都話會唔會特赦咧？即係喺國安法立之前咧，其實咧就即係喺建制內部都出咗個風聲，就係話會唔會透過特赦啊，即係叫做拉一派打一派咁樣去處理嗰件事咧。咁但係立咗國安法之後咧，呢啲咁嘅聲音咧就少咗噶啦。咁但係亦都有一啲嘅人士咧，就一直都話要處理咗嗰個檢控人士先，因為有好多嘅人其實被人拉咗，但係未起訴。咁未起訴呢一批人點樣處理呢？係會起訴啊，還是係唔起訴呢？咁就有啲立法會議員咧，同埋有啲社會人士都話保安局可唔可以加速呢個進程？咁啊，對此咧，咁啊，即係喺琴日咧，即係立法會議員之一嘅張欣宇咧，咁就引述咗呢個保安局局長鄧炳強嘅消息話咧，就其中6000個咧，即係7000入邊有6000個咧，已經完成咗調查㗎啦，咁就應該喺幾個星期即係 filling risk 啦，咁就原文就係話，咁就決定係咪檢控，咁啊，其餘嘅1000個人咧，咁就即係因為涉及到係理大嘅案件啦，咁啊情況非常複雜啦，需要繼續調查啦，咁啊據悉咧，啱啱講到嗰6000個完成調查嘅人咧，就因為涉及嘅案情比較輕微咧，咁就據報應該不作檢控嘅。其實即係等於變相特赦咯。即係變相對於輕微嘅作出特赦啦。因為如果係特赦嘅話咧，係你話情況輕微特赦或者點樣，咁就比較難以執行。咁但係即係我相信重嘅會繼續，同埋佢而家依個就係留翻條尾巴啦。就係如果係繼續做嘅話，就會繼續做案嘅話，就會將前案一齊犯。做一齊計算，咁所以咧就係一個變相嘅特赦。始終成個社會，如果你真係嗰6000人全部檢控曬嘅話咧，對於個社會衝擊實在太大啦，因為你已經係個社會嘅0.1%。咁就變咗個衝擊實在太大咧，即係千人即係家家户户都有人出事啦。咁所以就變咗個社會衝擊太大。咁始終呢件係我講啦，成個推翻政府係一個政治事件嚟啊。咁所以咧，政治事件就係政治解決。即係而家你當佢係刑事事件啦，定係政治事件先？呢件係如果你係政治事件嘅話，就係政治解決咯。如果刑事案件嘅話，就只能係刑事解決咯。咁即係話而家佢哋犯咗嘅事係因為想推翻政府，所以我先就話佢哋應該知道有必要知道就係呢個係一個你哋推翻政府就會受到，如果當失敗時候就會受到應有嘅代價。咁你啲人究竟係咪當佢係刑事咯？刑事就應該係冇放生噶啦。嗯，即係你犯罪，跟住要咩啦？但係而家你係政治案件嘅話，政治案件就係政治解決，而且政治案件政治解決嘅就即係話我捐窿捐罅都要揾你噶啦。即係我今次呢單嘢告唔到你咧，上次告咗你有單嘢就告你3年前犯嘅事啊嘛。刑事案件你唔會特別係咁捐窿捐罅揾嘢，政治案件就只不過根據現有嘅 path、現有嘅紀律去用政治手，因為政治手段去其實即係話。那個目的不是因為你犯了刑事案，那個目的是犯了政治案，但是我必須要刑事解決，因為政治是解決不了，捉不到你坐牢，不能夠因為政治思想或者做了政治行為給你坐牢，所以就用刑事捉你坐牢。所以我以為政治問題政治解決是對的，即雖然政治問題你表面上 用刑事手法解決，正如你使用少林派武功，你都是用 背地裡都是用在小武上功，所以我即係啲人話犯法一定要做啊！咁我覺得就係問題就係呢個係一個推翻政府咯。推翻政府其實整個捐窿捐啊咁樣都要捉你坐監啦，係咪？你搞革命喎，但係唔係一個刑事案件。嗯，即係政治嘅後果係好嚴重，但係問題嗰件事係比刑事更加嚴重，因為你想將成個秩序摧毀咗，但係。處理的手法就要用翻啲政治手法咯，所以當年嘅時候先至會話但係你如果社會事件做得大嘅話，你都係會用一啲政治方法去處理嘅，譬如話係一啲即係彈性啲嘅手法處理嘅，譬如話係當年嘅時候嗰個廉署案啦，唔係廉署去啲差人啦，特赦啲警察啦，咁所以周時我哋都會用一啲咁嘅方法，始終社會利益嚟行先咯。
即係成個公眾利益、成個社會利益，或者成個社會秩序，成件大局係行先咯。啊，咁啊，都之前有啲聲音就係話啦，政府用刑事手段或者刑事手法去處理政治案件咧，咁啊喺某部分人眼中就係唔係太過明智啦。咁當然其實佢哋本身講呢一句嘅人咧，係希望重判啦。咁啊，嗰啲係唔啱嘅，係因為政治案件其實係應該係政治判決，但你冇辦法用政治判決，你只能、你唔能夠話，因為其實企圖推翻政府，所以就捉你坐監咯。企圖推翻政府唔係就可以坐監？個心係啦，你而家行為推翻政府嘛？Okay. 你行為即係你推翻政府咧，你係有一個刑事嘅行為，有一啲政治嘅法律牽涉到嘅。你想顛覆政府，咁你就要坐監啦。或者係犯咗一啲你做咗啲行為，但係你做咗行為，咁所以你政治案件都一定係刑事解決咯。因為政治嘅案件，你即係話用一啲政治嘅理由，唔係用一啲刑事嘅理由，但係實際上目的係為咗政治。嗯哼。即係等於狐仙嘅 ABC 嗰個叫做 ABC circulation 嗰個案件，亦都係咪就係相同嘅狀況咯？佢係捐窿捐罅揾到你嗰度呃你，嗰度去呃個星島嘅銷路，但問題實際上佢係為咗政治唔正確咯，所以後來梁愛詩放咗佢，即係成件事係你只能夠政治解決咯。你如果捉到？我覺得，如果你6000個人全部重判嘅話，我覺得個社會衝擊好嚴重。咁當然啦，即係關於政治嘅案件，除咗即係修例風波呢單之外，都有其他嘅。咁包括就係呢、這個周韻彤嘅即係叫做六四集會案啦。咁就即係咁早排咧就即係前支聯會副主席周韻彤咧就發文就呼籲市民咧就參加被禁止嘅六四集會，2021年六四集會。咁之前咧就判咗煽惑他人未經集結批罪成，咁判咗15個月啦。咁其中10個月咧就即係同其他案件分期執行，咁所以總刑期22個月，亦即係差唔多2年。咁咁佢咧就為呢個定罪同埋判案咧提上訴嘅。咁本身咧按佢嘅講法就係話提嚟玩下嘅啫，冇諗住成功嘅。點知咧就發覺咧原來今次咧就成功咗喎。咁啊，即係對此佢本人都話啦，即係都估唔到。咁啊，即係今次嘅法官張慧玲就頒下判詞解釋呢一個原因啦，就係話咩咧？就係話啦，除了禁止集會之外咧，證據並未顯示警方有按到公安條例履行呢個主要責任啦。咁亦都冇考慮係咪即係有其他嘅措施容許或者係便利集會嘅進行啦。咁啊，對呢一個即係主辦方，亦即係話支聯會話咧，會做好呢一個防疫配合呢個防疫嘅嘅情況咧。咁就即係警方就用公共衛生嘅理由發出禁制令啦。咁但係就冇即係冇完全考慮到呢一個。主辦方話願意遵守警方任何合理要求，咁警方只係質疑冇認真主動考慮，都冇提出措施去實行呢一個主動防禦，咁所以對此咧就亦即係話啦由於控方未能確認呢啲禁止令嘅合法性，因為即係警方佢嗰個 prepare 唔充分啦，咁所以咧州即使係呼籲佢哋去呢個維園集會，亦都不算犯法。即係呢個就係屬於係惡法算不算法的問題咯，但問題惡法當然肯定是算法律的，但問題他又沒有去嘛，我只是呼籲你集會而已，但這樣就不是已經煽惑了嗎？是的，已經煽惑了的，那所以但問題你煽惑你那個是即係煽惑你煽惑他人犯罪咧，等於係同犯罪一樣咯。咁所以佢就話你條道理係唔合情理嘅。咁所以我唔知啊，呢個好牽涉到唔係一個係一個好普通化嘅技術問題。嗯，即係所以我判斷唔到呢件事究竟係點樣。即係如果檢法你警方冇做曬責任，而我就叫人哋去做呢件事，究竟咁樣樣係咪算犯法咧？咁我覺得這個要睇好多判例嘅。因為呢個好 arguable 嘅，咁所以好技術性問題，冇辦法能夠決定到啱唔啱咯，即係個咩度？但係如果佢係自己去咗集會啦，又唔係啦，就咩啦？你煽動嚟嘅。但問題就係、始終佢做嘅個法官就話你條法律，你本身你冇依到完全，你冇盡到所有你自己嘅所能去。批准佢，咁所以佢而家即係其實挑戰緊個法官，係挑戰緊警方唔俾人哋參加六四集會呢樣嘢，係犯法咯。嗯，
咁啊，對此咧，即係法官亦都話啦，本案涉及重大而廣泛嘅重要性法律觀點啦。如果律政司提出上訴，亦即係23號之前佢提出上訴啦。如果提出上訴嘅話咧，咁就應該都批呢個終審法院證明書個可能性都好大。都係法律觀點問題啦，因為而家佢講嘅唔係個顛覆嘅問題啊嘛，係話你防疫問題。係啊，呢個防疫問題喺度，咁所以你就變咗，而家顛覆政府又唔係，我直情話你支聯會係非法嘅，係顛覆政府罪行嚟嘅，係。推翻政府是犯了國安法的 OK， 那你就不同，但現在你是防疫，你有而已、啊、當時應該國安法就實施了，那時候還未說六四是否顛覆國家，現在就很明顯說 是顛覆國家了，是的，所以現在問題就在這裡。現在當時的時候他就是那一刻、嗯、雖然你當然你都可以說是顛覆國家，就算那一刻你都可以說是的，但問題是你用顛覆國家的理由告他嘛，咁依家可唔可以先上車後補飛咧？國安法好似雖然就話冇追訴期啫，但係佢依家係國安法嗰個法例生效期入邊噶嘛。即係啊，今次防疫唔得啦，咁啊直接 charge 你呢一個顛覆國家證。我覺得又係出到嚟你可以，但係你會非常之肉酸咯。O、okay. K， 因為你冇告過依個嘛，即係你應該一開始告違反國安法，哦咁好啲咯。又係你輸咗之後再嚟補飛，先上車後補飛，即係件事就好唔 appropriate 咯。咁啊，另外一個即係 inside 足笑話啦，就係問啦，咁今次會唔會交上終審法院嘅？應該會咯，因為佢都好複雜，牽涉好複雜。我覺得佢判決有啲問題。啊，唔係終審法院，會唔會交到人大釋法嘅？唔會，應該就唔會咯，因為佢唔係牽涉好大量人，因為人大釋法通常都係好嚴重嘅，好即係牽涉好廣泛嘅人啊，好廣泛嘅事啊，先至會咯。呢個唔係一個好廣大嘅事。嗯、即係我諗唔會去到為咗呢個周幸彤就走咗去配特別人大釋法啦，除非好多當時嘅時候已經可能一兩千人做緊呢啲嘢或者之類，咁就唔同。嗯，啊，咁啊處理完呢個六四嘅案件之後咧，都仲有政治案件嘅，咁呢個就係立場新聞案啦。咁啊立場新聞嘅前總編輯啊鍾佩權咧，咁啊同埋處理總編輯林兆彤咧，同埋一個網站註冊公司即係立場新聞咧，咁就被控串謀。即係發布或複製呢個煽動刊物，咁就亦都開審咗㗎啦。咁啊，即係咁啊，其中咧咁就有國安處嘅總督察咧就被召到去上法庭作供啦。咁佢就喺作供嘅時候講到啦，咁啊考慮文章係咪涉及呢一個煽動性咧，其實係屬於一個主觀分析嚟嘅，即係屬於團隊主觀分析。咁但係就否認淨係向調查隊伍提供佢哋認為有價值嘅30篇文章，亦都冇限制呢一個調查隊伍咧嘅方向同角度。咁啊，因為咧睇翻嗰個資料就係話啦，立場喺當時咧有應該係有大量嘅文章啦。咁佢即係國安處總督察阿陳。陳總督察咧，同埋另外一個刑偵高級督察咧，咁就各自審視網頁入邊嘅文章，咁啊首先篩選出大概587篇佢哋認為敏感嘅文章啦，再篩選出當中30篇就俾呢一個案件主管，咁啊對此咧就點解淨係加呢30篇落去咧？咁就是不是屬於一個主觀判斷呢個辯方打啦，就是希望話如果佢哋主觀嘅話，即係有情感因素喺入邊，咁然之後打甩啦，咁就對此咧咁就即係警官作供的時候就係話啦，咁就喺邏輯上咧就冇理由將其他認為冇價值的文章交出嚟噶嘛。咁另外就就係咁樣啦。所以呢30篇就應該係佢哋即係自己揀出嚟，就係佢哋覺得最具煽動性的文章啦。我唔知道總督察究竟點解會咁講啦，因為你點會冇選冇梗係篩選過嚟咧？梗係篩選過嚟最入罪情況最高嗰啲出嚟噶啦！即係呢個，我覺得我唔知現實，因為我唔知個報導，因為周時咧嗰啲記者咧都懶嘅，周時報導就錯曬幾篇嘢唔同啊咁樣嗰啲，周時都會發生嘅。嗯，咁所以咧我就覺得總督察如果係照嗰個報導咁講咧，總督察今日講錯咗啦。但係關於主觀判斷嗱你有冇聽過任審處啊？有。你知唔知任審處係好主觀判斷嘅？即係咩嘢叫做你其實嗰樣嘢咧？所有呢啲係主觀判斷，即係一般大眾認為係就係嘅。好譬如任審處，其實所有呢啲嘢咧都係一啲屬於，尤其是呢啲咁嘅，究竟係咪煽動性文章咧？你係永遠都係屬於主觀性判斷嚟嘅。即係主觀判斷唔係一個問題。我諗呢個即係大家報道嘅時候，個記者應該唔係好識法律咯。即係當然你會有啲客觀標準，但係就算根據啲客觀標準嘅時候，你好難避免係主觀。無論幾客觀的話，除非你話好似你一啲客觀的，譬如你話有啲字眼出現的，就係、是、比如話
譬如話係嗰啲叫做係即係用淫審處嚟講咧，譬如話即係遠明嗰遠明哥咩香港嘛？歸香港。歸香港係就係噶，出現就係噶，咁你就冇得講，你嗰啲或者你三點不露，如果露咗咁又係噶啦，咁樣嗰啲。我記得好多年前嘅時候咧 ，Yes 雜誌出現過一樣嘢，出現過出做打過單官司，到最後打幾廿萬之後，到最後都放棄咗，就係咧淫審處評論佢不雅。咁但係佢嗰個係咩不雅咧？佢就係將家計問過家計會，將家計會嗰啲性交即係性行為或者所有嘅內容吸咗一次落去。啊，計告嘅依個啊嚇，佢唔係告嗰啲廣告仔啊。哇！佢話家計會嘅喎，你係我分發俾青少年嘅喎，你點解告我？係打咗上訴完再上訴，打咗五六。打即唔係打五六堂啊，係上訴咗幾次嘅，上訴咗幾次都話，因為嗰個淫審處嗰個就係主觀就差別存嘅，理唔理咩？佢一般好多人覺得係就係噶啦，即係所以就係咁樣，即係嗰個 context， 佢話就係話個 context， 個 context 喺家計會度做又唔喺 yes 出喺做得就得 ，喺 yes 度出現就唔得。好結果咧就係即係由家計會嗰幾個，因為嗰家計會由審審處嗰幾個人係有絕對權力決定另一個係咪嘅，咁咪主觀咯。即係法官你評論佢，即係呢個叫自由心證。自由心證咧嘅意思即係如果喺嗰個大陸法嗰啲叫做真正即係台灣嗰啲自由心證，佢係全部都係主觀嘅。問題就係你有冇加入情感因素啫？主觀就一定是主觀的，你那些判斷逢是逢是判斷都一定是主觀的了，你所以這些因為這些記者的寫法就很誤導，令到人家如果一般你不熟法律的話，你就會 很容易是走在地上想錯了，現在是講情感因素的問題，不是主觀問題，逢是這些都主觀的，你是可以容許主觀的，我自己覺得一般人覺得嘛，就是這麼說，你如果你為什麼要找陪審團呢？點解要揾陪審團咧？陪審團出現就係因為出現咗主觀因素，就因為陪審團就係我哋要就係要揾啲隨便街度 street on the on man on the street， 就係隨便喺街度揾個人嚟去做呢樣嘢嘅。而嗰樣嘢唔係一個法官，而唔係一個法官嘅專業判斷，而係咧通街嘅人覺得你係咁樣嘅話，你就係咁樣，係好容易。即係呢樣嘢，大家覺唔覺得係犯罪咧？就係特登用一個普通人的眼光去看這件事，所以才有陪審團嘛，所以他主觀這個因素本身就是不存在的，就必然是主觀的。嗯，是這樣，即是那些神探有些直覺的招，其實很主觀的嘛。是你理論上你看那套叫做什麼《正義迴廊》，《正義迴廊》其實到了最後，如果有一個人說我是這樣的，我不知道是不是情人，總言之我看過一個帥哥覺得他無辜的，對不對？唔得嘅咩？你揾陪審團咯，我就真係啊！你唔好怨服我啦，我係咁樣，我係一個咁樣嘅人嚟吹咩？通常應該未打就應該俾人踢走咗先嘅咯。我睇佢樣，我直覺上覺得佢無罪嘅。誒，控方可以申請解散陪審團嘅嘛？你唔可以但你冇辦法，佢有啲，佢係嗰個，佢有一個理由嘅。咁總言之就，我就係覺得佢靚仔，所以無罪咁得唔得？嗯，係嘛？啱啱？即係呢啲事，就係擺明，我直覺上覺得佢無罪嘅。嗯哼。咁你叫陪審團嘅意思就係咁樣嘛？喂，如果我唔可以 arbitrary 個無罪嘅，我一定要講理由嘅，咁你唔好揾陪審團啦，係嘛？陪審團嘅意思就係我可以 arbitrary， 我任做都得啊嘛，係嘛？嗯。我就係咁樣噶啦，趣咩？我不识佢噶嘛，最紧我不识佢，又好收钱噶嘛，咁得咯。嗱，咁讲完呢个，最后就讲下呢一个失踪已久嘅马航 MH370 啦。咁啊，马航一架即系 MH370 客机咧，咁就喺2014年咁吉隆坡飞北京桥中咧就消失咗啦。咁啊，机上239人啦，咁啊，基本上依家失踪8年几啦。咁就根据呢个法例嚟讲，呢二百三十九人应该都系属于罹难噶啦。咁啊，上个月咧咁有啲新进展啦。咁一个马达加斯加嘅渔民咧，咁就揾到一个波音717嘅零件。咁就揾到之後咧，咁就懷疑係呢一個 MH370 嘅零件嚟嘅。咁啊，專家亦都話啦，咁就可能係第一個證明到機長係蓄意令到飛機加速墜毀嘅證據啦。咁點解會咁樣講咧？咁啊，望下啦。
咁就即係話啦，報告咧咁就話啦，漁民執到一個叫做耳足門嘅零件啦。咁零件上面有四個幾乎平行由內向外嘅切口，咁亦即係話解體嘅時候應該係內部穿透而出嘅，亦即係話咧起落架瞬佢撞擊瞬間係放咗落嚟嘅，即係話咧喺墮即係墮海之前咧都仍然有人揸緊飛機，咁啊形成呢一種嘅切口咧，咁就需要極大力嘅撞擊啦，絕對唔係呢個海面上緩慢降落而成噶啦。所以咧，亦即係話咧，咁喺呢一個嘅角度嚟睇咧，即係話最後嘅飛行咧係一次高速俯衝咁樣，然之後砰咁樣，所以都話咧可能亦都有呢個好大嘅可能就係機長操意撞機而成啦。而家個問題就係、有冇人向電腦遙遠控制嘅飛機咯？嗯，即係問題，咁你係咁啊？但未必係機長嘛，可能係電腦遙遠控制。而家啲人話，如果美國殺嘅話，就係咁樣電腦遙遠控制嘛。因為一路有陰謀論，就係嗰度有好多中國嘅科學家帶咗好多中國嘅科偷咗美國嘅科研成果過去翻過去中國嘛，所以美國一次過就謀殺曬所有人咯。嗯，即係而家中國一路啲講法都咁，啲陰謀論。咁所以到到最後係可能係美國控制咗架飛機，控制咗架飛機，然之後撞過去嘛，嚇啱唔啱？即係 cap 咗架飛機，咁所以先會有啲咁奇怪嘅事啊嘛，即係但係我相信好難 proof 啦，但係佢至少佢唔能夠證明到係個機長。因為咁嘅理由係證明唔到係個機長蓄意咁樣去行為嘅。嗯哼。可能是被人 cap 咗你架飛機嘅電腦，然之後用夾硬去控制架飛機嘅行駛，但係就俯衝落去海面嗰個機會都頗大啦。應該都係啦，呢、這個就因為佢即係我證明到，我即係我同意佢俯衝嘅講法，但係俯衝落去未必係唔並不代表係有機長蓄意嘅。嗯，可能個機長都係被逼嘅。咁啊，對於呢個馬航 MH370， 其實都真係一個非常之長嘅日子啦。2014年到依家都幾年啦。咁啊，即係希望今次會係一個新嘅調查方向啊，即係俾叫有交代俾一啲死難者家屬啦。我諗就暫時嚟講交代唔到，應該可能會仲有更加多嘅啲 pass 慢慢揾出嚟啊嘛。揾咗8年先揾得一件喎。不過喺呢一度，至少你如果係咁樣嘅話，就即係應該嗰一 part 知道你喺邊個位啦。嗯，系啊，知道喺边个位啦，已经系啊。咁啊，今次咧就耀文暂时去到呢度先。好多谢大家，多谢大家。